原來課程嘅設計係真係經過深思熟慮，真係希望我哋可以學以致用。都知道其實 CUHK Master of Nursing 咧都係會拍 project 啦，咁就係同拍檔一齊做一個 Service Innovation Project。其實喺呢個碩士課程裏面主打嘅，咁咧我覺得呢樣嘢咧好重要嘅。其實咧就係 relates to evidence-based practice 啦。個中心思想咧其實就係想你可以喺而家知道最新嘅 research 嘅 evidence 裏邊啦，做到有成效喎。點樣咧可以將佢帶翻落去clinical practice 嗰度啦。佢哋揾咗現職嘅醫院高層講 management 呢個 topic， 佢哋用經驗咁去講書咧，咁我就覺得哇好有說服力啊！嗰班入邊係好多其他同學仔啊嘛，係好好嘅機會咧，同其他人可能建立一啲 networking 啊，交流一下，咁對個人嘅發展、對事業嘅發展咧，其實就一定有幫助嘅。揾 topic 啦，同埋定 topic 呢一個 literature search 摸索嘅過程，係令到我勇於去揾資料嚟去 support自己嘅想法。我記得有一份功課係要我哋分析香港嘅健康問題，我哋早選擇咗骨質疏鬆，我哋希望用先篩後查呢一個方法，揾翻 high risk group 嘅 patient 再做教育。Professor 聽完我哋嘅 presentation， 覺得呢個計劃係可行，希望我哋發展落去。呢一刻就覺得啊，原來我哋做功課係真係可以將學到嘅嘢好貼地咁樣應用出嚟。